你玩什么？我用了 Cypress。对不起啊。哎，等等，我超卡哎。你知道我动作是一帧一帧的吗？Bro， 来吧。你老爸。我唔想用。等下，因為我冇瞄到個背咧。我唔好當 jumper 啦，唔好當 jumper 啦。呢個你人應想俾拖延時間咗，請稍等，請稍等，請稍等。唔係啊，你仲未復活你嘅連勝啊？嚇！隨便你，俾人哋見到你俾我擼咯。我全班第5，我時都係 loser。你有天賦？唔係啊，你確定呢個唔叫反刀？喂啊，認真得啊，唔好喪失鬥志。我唔想刀你。我等下跳個 TDL 先。睇到我做咩？
讓四追五啊！要學岩漿布雷斯啊！咪有事咯，係咯，咁延時嘅，係啊，真正意義上嘅延遲都嚇？點解我哋唔使咁費錢嘛？你知唔知我社會行？我唔知系統點解話我被閃咗之後咧，就會刀到你。自己嘅視幕聽啦，呢遊戲太卡啦。你叫埋上面嚟啦！你叫埋鄭運進入嚟，我就同你打。哦，係喎，佢幼稚園冇考試啊嘛。我哋玩小刀啊！等下先，你有冇刪咗個嘢先？你估一下，我邊度嚟嘅揸鳩槍？我冇課金啊！你係咪開咗全部武器先？有啊。不過對我有影響。我唔啱啱鳩打槍，竟然冇發揮到用途添。喂，換血啊！換血啊！等一下，唔想卡強啊！喂！啊，對唔住，我老師竟然敢傷害我個仔！你死定啦！好啦，我哋攞刀啦，咁用$1啦。有咩嘢喺我後面咧？係咪一個風舟咧？
你做緊知道原皮小刀比較好用噶？元氣對戰啊！不過你有冇想過，有可能係我嘅技術太勁啦咧？係。每次見到你4LC嘅名咧，我就覺得你好可笑。唔可以走中間啊！其實我開始有啲煩躁，唔知點解。C4 銀技術流。